2個鐘頭入來，個幾鐘，已經2個鐘啦，我完全係覺得啱啱開始啊！頭先我彈呢個吉他，係證明咗有啲嘢係冇嘢冇可能。有好多嘢咧，除咗唱歌之外咧，都好難。即係譬如唔遲到啦，唔講錯嘢啦，對我嚟講係好難。包括彈吉他都係，即係學咗好耐㗎啦，學咗10幾年㗎啦，都未學到。但係因為今次呢個演唱會，我同自己講，無論如何，我都要俾一啲新鮮嘅感覺你哋睇到。所以能夠學到呢個吉他，要多謝你哋。作為一個 rocker，呢個吉他 pick 非常之重要啊，尤其是第一支曲啊嘛。以後可唔可以繼續行落去？你哋話啦。我會努力㗎啦，我會嘗試唔擺低佢。我可唔可以送呢一個吉他 pick 咁有意思嘅一樣東西送俾你哋？代我保管，可唔可以啊？嗱，好簡單嘅啫，我揾一個靚嘅靚人送俾佢。呢個靚人咧，其實唔係要個外表靚，係個心地靚。睇下先。咦，冇喎，今日心地好差喎。其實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心地靚嘅人咧？就係倫仔，倫仔，你又冇買我件 T-shirt， 要買到啊！我買唔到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因為咧，原來已經有好多人做咗心地好嘅人，我件 T-shirt 已經賣晒啦。呢件 T-shirt 咧係一個慈善嘅 T-shirt， 所有嘅收益咧我都會撥捐去慈善機構。咁我揀咗2個慈善機構，一個咧就係寵物貓仔狗仔，一個咧就係小朋友男仔女仔。咁但係我知道呢件事咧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活到今日啦，我自己作為一個藝人，咁我希望借助自己少少嘅知名度或者影響力，可以做多啲善事，亦都係可以幫你哋做多善事。咁所以多謝你哋曾經買咗我嘅 T-shirt 嘅人。不過如果你哋想買都 OK 嘅，因為咧雖然賣晒，但係我哋可以 take order， 咁等之後翻貨咧寄翻俾你，一啲都唔煩嘅。呢個吉他 pick 咧我都要送俾呢一位朋友，因為佢都係 rocker。哎呀，死啦！呢去咗邊啊？喺度。我期望你哋。好，咁呢一 part 咧，彈吉他之後啦，咁已經正式宣佈係一個 encore 嘅部分嚟嘅。encore 部分代表住會同大家一齊大合唱啦，亦都代表住你哋可以點你哋嘅歌，你哋想聽嘅歌，每日都可以唔同嘅。呢個大合唱嘅模式未開啟啊！咁不如我哋而家用一首歌嚟 warm up 下先，好唔好啊？順便大家撲飛撲得咁辛苦，握下手咧。